咁所以咧，今次咧我就特別咧會喺呢個聖誕節入邊咧，同大家分享呢一段嘅信息。呢一段嘅信息就係大家讀一讀呢個題目好嘛？1、2、3，有冇？大家問下隔離嗰個，我哋究竟有冇得揀？咁你問完你要答翻嘅喎，唔係講緊揀老公老婆喎，OK？唔係揀緊做邊份工啊？問一問啦，你揀啲乜嘢嘢？有冇得揀啊，弟兄姊妹？究竟呢一個嘅題目，我哋講啲乜嘢嘢？究竟我哋有冇得揀？嗱，好多人咧會有一個疑問嘅，就係如果嗱耶穌嘅降生啦，耶穌嘅降生係邊一個生耶穌㗎？瑪利亞啦，嗱，今日我哋好精彩，我哋講過一個原罪嘅問題啦，就係喺教會嘅歷史入邊咧，天主教好承認即係瑪利亞係冇原罪嘅。OK，因為佢哋嘅邏輯就係由冇原罪嘅人先至能夠生一個冇原罪嘅人出嚟去拯救我哋啊嘛。咁因為瑪利亞冇原罪咧，咁我哋就頭先我哋討論嗰個問題就係推返上去。咦，咁瑪利亞個媽有冇原罪咧？咁瑪利亞個媽如果係冇原罪嘅話，先生得到冇原罪嘅瑪利亞啊嘛。好啦，咁啊問一問啦，瑪利亞個婆有冇原罪咧？OK，咁一路追上去咧，咁啊成條線都冇原罪嘅。咁所以大家諗一諗啱唔啱啦嚇？咁但係瑪利亞成個嘅生命，佢當天使去同佢講嘅時候，當天使去同佢講，你將會有一個救主係藉住你所生嘅時候，究竟瑪利亞有冇得揀？嗱，呢個係一個好緊要嘅神學問題。今日亦都求神咧去幫助我去講呢一個神學問題嘅時候，能夠講得清楚明白。係，所以喺講之前咧，我哋一齊禱告好嘛？再主，我哋咧再一次嚟到你嘅面前，神啊，我哋咧今日要學習一個討論咗幾百年嘅一個嘅神學嘅問題。主耶穌話到而家雖然都冇解決嘅方案，但係神啊，喺呢一個神學問題入邊，我哋學習謙卑，我哋學習去用謙卑嘅心去尋求你，我哋學習點樣喺呢個神學嘅問題入邊去懂得去選擇過一個合理心意嘅生活。我哋感謝讚美你主，求你祝福，禱告奉耶穌得勝名字祈求。Amen。好啦，嗱，如果有冇諗過，如果當天使同瑪利亞講完呢個問題之後，瑪利亞佢同天使講，I don't think it's a good idea。咁點算？有冇人諗過？咁點算？咁耶穌會唔會係瑪利亞個仔咧？會唔會咧？唔會，會唔會耶穌會去咗第二個人嘅身上做咗第二個嘅仔咧？係咪可能變咗聖母 Natalie 咧？會唔會咧？講笑嘅啫呢個，會唔會咧？會唔會係咁樣咧？究竟瑪利亞有冇得揀？好啦，呢個亦都牽涉到另一個問題，究竟人有冇一個自由意志去選擇佢究竟跟隨上帝定係唔跟隨上帝？嗱，呢一個亦都再推到一樣嘢，究竟耶穌嘅死，佢釘上十字架，嗱，佢自己係神嘅兒子，佢究竟佢係預定咗自己一定要咁樣行呢條路，冇得走回頭路噶啦，還是佢根本係可以選擇走上去或者唔走上去？我記得以前有一套嘅電影，呢套電影叫做《基督最後的誘惑》，有邊個人睇過？舉手。聽過？冇，有聽過啦。好，放低手。呢套電影係講一樣嘢，就係講緊耶穌喺十字架上邊咧，去諗一樣嘢，就係佢其實可以唔使咁樣樣喎。然之後一轉眼，跟住咧就跳咗落嚟。OK， 然之後咧就同呢個抹大拉瑪利亞咧就組織咗個家庭，跟住咧就好生活咁就咁生活落去啦。咁但係呢個只係一個佢嘅想像。OK， 呢套戲幾好做神學反思嘅。呢套戲嘅神學反思係一個好強嘅神學反思嘅 movie 嚟嘅。咁但係呢一套神學反思係講緊一樣嘢，究竟耶穌基督佢嘅生命佢有冇得揀？嗱，喺呢一個嘅情況底下，我哋成日都會講一樣嘢，呢啲嘢都係神預備咗噶啦，係咪？嗱，救恩神預備咗啦，我哋亦都知道聖經亦都寫咗將來嘅末世係點樣樣啦。咦，咪預備咗咯？牧師，呢個已經預備好噶啦，你講嘅嘢已經係搞得掂咯。係啊，聖經係咁講喎。咁但係我哋要知道，我今日要講一樣嘢就係大家都成日聽嘅預備咗嘅嘢，我哋叫做預定論。OK，predestination 嗰個嘅 theory。
呢個預定論係講緊所有呢個世界由創世到末世，或者到每一件嘅世事，其實都係上帝預先安排好嘅。嗱，中國人都好信呢個預定論嘅，中國人好信嘅，佢哋成日講一句乜嘢啊？呢啲嘢冥冥中有安排噶啦。通常啲老咗嘅就會咁講噶啦，係咪？嗱，我都知你哋好少講呢句說話嘅，係咪？冥冥中有安排噶啦。佢哋話呢啲嘢整定嘅，係咪？係咪啊？整定嘅喎，佢哋成日都會講，中國人成日都會諗呢樣嘢係整定嘅。咁究竟聖經點睇咧？呢樣嘢預定論究竟嗱，如果係整定咗，如果係安排好，即係話，咦？你安排好，我哋係一定結婚嘅喎，係咪啊？安排好嘅咯喎，咁我安排好，我啲女成日講咧，我啲女問我啊，如果你唔係生我先，咁我嗰陣時會點啊？咁我就會解釋用呢個生理嘅生物學解釋俾佢聽。嗱，即係咁嘅，即係嗰個 sperm 嗰個精子唔係嗰粒入去阿媽咪嘅卵子度生出嚟嗰都唔係你嚟嘅。OK， 咁所以咧你唔會知道你點。咁呢個咧，就係，咦？咁係咪？咁如果我話俾佢聽係預定嘅，咁所以話無論點樣走點樣樣，都係嗰粒精子入去阿媽個卵子度噶啦。咁跟住都係生咗阿 Elisha 出嚟啦。咁樣樣，好啦。咁究竟我哋今日係咪所做嘅嘢都係預定嘅咧？咁另一個唔係預定嘅就係講緊自由意志論啦。OK， 自由意志論。咁呢個自由意志就係話我哋每一個人都有權去選擇究竟我哋係點樣行。而我哋係有100% 嘅 free will， 100% 係去選擇救恩與唔救恩，甚至乎瑪利亞佢都有100% 選擇，就係話耶穌sorry 啊，你可唔可以隔離村個瑪利亞可能會好啲，所以你揀隔離村嗰個瑪利亞就唔好去揀我啦。咁可能佢都可以咁選擇，佢哋都會講到一樣嘢，自由意志就係話耶穌佢都有佢嘅可以做到嘅，就係話佢可以，就算佢係上帝嚟到我哋當中，佢亦都有自由意志去選擇唔用釘十字架呢個方法去救贖，係咪？呢個自由意志亦都係咁樣去詮釋嘅啲人。好啦，咁但係喺神學上邊咧有兩個立場嘅。第一樣嘢就係基要信仰立場。呢個基要信仰立場嘅原因，嗰樣嘢係乜嘢咧？就係話我哋喺基督教呢個基要信仰立場咧，有啲嘅討論我哋係唔影響救恩嘅。唔影響救恩嘅，例如啲咩啊？唔係，對唔住，係影響救恩。基要信仰係影響救恩嘅，即係話你如果唔係咁樣信咧，你嘅救恩係會有問題嘅。嗱，大家檢視下咯。如果你哋睇《使徒信經》入邊，佢有幾項嘅嘢係好緊要嘅。好啦，其中一個三一神論，有啲人唔相信耶穌基督。天父、聖父、聖子、聖靈係三位一體嘅上帝，咁呢一樣嘢係影響救恩嘅噃，影響救恩嘅。亦都譬如話有啲人覺得耶穌唔係上帝，耶穌只係神嘅仔，所以咧佢唔係同上帝同等，或者唔係由上帝所生，所以佢認為耶穌係低上帝耶和華一級嘅。OK， 咁大家好清楚明白啦。咁我哋好知道呢一啲嘅信仰，佢唔係一個純正嘅信仰。喺入邊，佢可能同教嘅聖經教導同我哋一樣，甚至乎佢哋好多嘢都會好過我哋添。但係佢冇俾一樣最緊要嗰樣嘢，就係空氣俾佢哋。OK， 連最緊要生存嗰樣嘢都冇。咁所以呢一個咧係直情係異端，直情我哋唔會稱佢為基督教嘅。OK， 譬如話耶和華見證人會。OK， 係唔能夠，呢個係有違我哋基要信仰嗰一樣嘢，因為耶和華見證人會就係耶穌唔係神，咁成個救恩喺我哋基督教嘅站腳位就已經係冇咗噶啦，得唔得？咁呢樣嘢好緊要啦，三一神論啦，所以我哋好清楚，譬如諾斯底主義亦都係啦，二元論嗰啲又係，譬如嗰陣時有好多唔同嘅神聖嘅一啲解讀都唔啱嘅，得唔得？咁呢個三一神論咧係我哋一個好緊要嘅基要信仰。好啦，仲有例如耶穌有冇復活，就牽涉到耶穌有冇死啦，係咪？咁有啲嘅學派以前啊，喺第一、第二世紀有啲譬如話幻影說嘅就係耶穌其實冇死到嘅，耶穌嗰陣時只係一個受苦，但係佢落到嚟係冇死到，所以佢又唔係復活嘅。但係佢有升天噶，等於以利亞咁樣都有升天噶，但係佢冇死冇復活。好啦，呢一個亦都係好重要影響我哋信仰嘅。我哋一定要喺《使徒信經》度，佢係被本丟彼拉多佢哋去受審釘十字架。死了，好重要啊！死了，被埋葬，
然之後第三日復活。呢個係我哋基要信仰一定要相信嘅嘢，得唔得？如果你相信耶穌佢應該冇死到冇復活嘅，咁呢一個你要同我傾下偈啦。OK， 我要將好多嘅話翻俾你聽。喂，我哋基督教唔係咁樣信嘅，我哋基督教係真係信耶穌死咗，然之後下到陰間攞咗掌死權嘅鎖匙。OK， 然之後就嚟到復活翻，第三日復活翻，顯現俾其他人睇。呢個係一個基要信仰，亦都有一個基要信仰就係話，人係唔係要承認自己得罪上帝先至能夠得着救恩呢？我話俾你聽，係。聽多次，人一定要承認自己係同上帝分離咗。然之後我哋要接受上帝先至可以得着救恩嘅，因為耶穌話我就係道路、真理、生命。如果唔係藉住我，冇人能夠到父那裏去。我哋唔能夠靠自己嘅好行為，唔能夠靠我哋自己嘅做好人，唔能夠靠我哋自己嘅知識去承受救恩嘅。呢啲嘢都唔能夠帶到去我哋救恩嗰度，所以呢啲係必定要相信，必定係唔可以改變嘅。好啦，但係有啲嘢呢，就係我哋喺基要真理底下 ，OK 所討論嘅哲學同埋釋經嘅立場，呢一啲呢，我哋可以討論嘅。咁但係呢一啲嘅立場呢，就唔影響救恩嘅。舉個例子，究竟我哋基督徒係教會應該係要幫信徒受洗啊，定係受浸啊？嗱，呢啲冇所謂嘅。OK， 咁但係當然啦，喺浸信會啱啱出嚟嘅時候咧，其實佢係被逼迫得好緊要嘅。OK， 甚至乎佢係被當時嘅教會 OK 殺咗好多浸信會嘅人嘅。OK， 咁但係無論受洗還是受浸，呢個係唔影響我哋救恩嘅，得唔得？但係我哋喺受浸嘅 symbolic 入邊，我哋好清楚我哋係與基督同死同埋葬同復活。咁所以我哋呢一樣嘢，我哋係堅持呢一個 symbolic。OK， 我哋堅持呢一樣嘢，咁所以我哋先至會用受浸呢個嘅儀式。好啦，所以受洗、受浸唔影響救恩嘅。OK， 嗰陣時，所以梁牧師嗰陣時講笑，我哋學受浸嘅時候喺沙浸，去 mix 去的千叮萬囑。喂，你記住撳佢個人落去，其實撳晒個人啦。OK， 你撳淨咗個鼻，佢上天堂冇咗個鼻噶咁。好，就同埋佢撳嘅，佢落浸落水嘅時候，如果佢拎起隻手，你記住撳埋啲手落去啊！哇，搞到我哋好似殺人犯咁樣咧。就好開心嘅，嗰陣時揾啲同學仔做示範啊嘛，死未咁樣撳落去，跟住撳落去仲要我哋一齊練句主禱文啊，跟住直上天堂。咁所以呢一啲係唔影響救恩嘅。仲有乜嘢係唔影響救恩㗎？例如末世。OK， 7年大災難，究竟我哋講到被提啦，究竟基督徒係災前被提啊？災中被提啊？一七之半咧，一載二載半載嘅災中被提啊？還是係災後被提咧？嗱，咁呢啲嘢冇正式嘅解答嘅，每一個都有每一個唔同嘅解讀，所以呢一啲係唔影響救恩嘅。所以災前被提、災中被提、災後被提都冇所謂嘅，你信邊一個學說都冇所謂嘅。咁我係信災前被提嘅。咁如果災中災後嗰啲被提，信嗰啲唔緊要嘅。OK， 咁有啲人拗到死，咁我就唔拗嘅，我都係咁唔緊要，都係 see you later 啫嘛，係咪？冇所謂嘅呢樣嘢，咁所以 OK 嘅。好啦，咁所以今日要講預定論同埋自由意志論，佢哋本身呢兩個學說究竟係啲乜嘢嘢 ？OK， 嗱，預定論啦 ，OK， 其實主要強調或者主要去講呢一個嘅預定論嘅咧，就係我哋嘅John Calvin 啦，加爾文啦 ，OK， 咁係一個好好嘅神學家嚟嘅 ，OK， 佢有好多嘅神學，我哋都以佢為基準嘅，咁但係佢主要係預定論咧，就係 Calvinism 呢一個嘅學派，佢哋一路傳落嚟，一路嘅 developing 都係喺個預定論。咁去做係搞啲乜嘢嘢咧？咁我哋一陣間先睇Arminian 呢度啊。OK， 好啦，預定論佢有幾個好緊要嘅。第一樣嘢就係神嘅主權係至高無上嘅。佢講一樣嘢就係，如果神唔能夠決定未來，佢就唔係一個全能全知嘅上帝。即係話，神係有佢絕對嘅主權去決定嗰個未來嘅，正如佢意思即係我用砌玩具去表達啦。我砌模型，我去做一個模型嘅場景，我係絕對有我嘅主權去 set 呢個場景，究竟邊度係山，邊度係樹，邊度係河流，邊度等個機械人喺度，係咁樣樣，係有絕對嘅主權嘅，得唔得？咁因為佢係唯一嘅創造者，嗱，佢預定論一定要相信呢一樣嘢。第二，
人嘅全然敗壞。乜嘢叫人嘅全然敗壞呢？喺預定論入邊，人嘅全然敗壞講到一樣嘢，人唔能夠自己選擇救恩。聽多次咯，預定論就係話人唔能夠自己選擇救恩，因為我哋係全然敗壞嘅，所以一上帝嘅光嚟到，佢講到黑暗不接受光，所以佢嚟到係一定係拒絕救恩嘅。呢個係人係冇能力去選擇上帝。OK， 亦都係人唔能夠選擇上帝。第三樣嘢，救恩係咩嚟呢？喺張啟華佢講到救恩就係佢無條件嘅選擇。神無條件嘅選擇就係話神要人得救係只有上帝嘅選擇同揀選，你先至可以得救。咁即係話，如果神唔揀選你，你無論點努力，你都唔能夠得救嘅。OK， 嗱，呢個係預定論嘅好着重嘅一樣嘢，就係話記唔記得聖經成日講係神所揀選嘅有點啊嚇，將來咧神嘅揀選就會咁。咁所以我哋得救嘅人喺預定論嘅入邊就係話係只有上帝揀選先至能夠得救。咦？咁大家聽完呢幾個最主要嘅 point 之後啦，大家會有一個問題，咦？有啲問題出現咗喎。咁如果神唔揀選嗰啲咧，咁會唔會得救咧？咁我哋今日坐喺度嗰啲，係咪即係等於係神揀選？咦？咁如果有啲死之前都未接受耶穌嗰啲，係咪即係神冇揀選佢啊？預定論嘅牧者會話俾你聽，係。咁好啦，就衍生咗一啲問題出現啦。OK， 咁呢個問題咧就係話，咦？咁唔通係神揀選佢唔得救？咁神做佢，但係又唔揀選佢得救，咁佢做佢出嚟，咪就係做佢出嚟就擠佢落地獄？大家有冇諗過呢個問題？即係話神特登做一啲人出嚟得救，神咧又要做一啲人出嚟係唔得救。咁唔得救嗰啲喺聖經寫到明啦，得救我哋就可以喺新耶路撒冷，而唔得救嗰啲就要扔到火坑裏邊被永刑去燒。咦？咁好似有啲問題喎，會唔會啊？大家會唔會有呢個 question？OK， 咁但係當然啦，佢哋預定論有預定論嘅解釋嘅。好啦，咁大家 keep 住呢個問題先。有啲經文 support 預定論嘅。OK， 點講到上帝係預先預定咗嘅？喺以弗所書1章4至5節。OK， 我讀出嚟。就如神從創立世界以前，在基督裏揀選了我們，揀選啊，又因愛我們，就按着自己嘅旨意所喜悅的，預定我們藉着耶穌基督得兒子的名分。嗱，呢個係預定論嘅牧者教會通常都會用呢段經文，係啱嘅。OK， 係啱嘅。神係會揀選佢一啲人去做佢子民嘅。OK， 但係我哋之後再睇一睇其他。羅馬書9章嗰度佢講到，據此看來，這不在乎那定義的，也不在乎那奔跑的，只在乎那發憐憫的神。即係話神憐憫邊一個，就叫佢嚟得救啦。OK， 嗱，聖經係咁講嘅。OK， 陶匠難道沒有權柄從一團泥裏拿一塊做成貴重的器皿，又拿一塊做卑賤的器皿嗎？即係話所有你嘅嘢都係上帝佢自己嘅決定。我係陶匠，我攞你做個貴重器皿又得，我唔用你擠喺度繼續一劈爛泥也可以。OK， 好啦，嗱，約翰福音6章44節，耶穌講到，若不是差我來的父吸引人，就沒有人能到我這裏來的。佢講到神差耶穌嚟到係要拯救特定嘅某啲人。如果唔係神差耶穌嚟到，亦都冇人能夠上到父嗰度。好啦，咁呢一個就係預定論嘅經文支持同埋預定論嗰個觀點。咁有邊啲嘅神學家 support 咧 ？OK， 譬如奧古斯丁啦，佢 support 啦。咁約翰加爾文當然啦。OK， 咁愛德華茲都係嘅。佢哋呢幾個都係好出名嘅神學家。佢哋認為人係冇辦法選擇嗰個嘅救恩嘅，只有神嘅憐憫臨到嗰個人先能夠選擇個救恩啫。好啦，咁普遍嘅教會有邊啲教會係會比較偏向預定論咧？長老會啦、改革宗啦，同埋聖公會啦，佢哋都係好預定論嘅教會嚟嘅。
OK， 譬如其實聖公會而家都唔係啦，聖公會而家有啲自由派嘅聖公會咧，佢哋冇咁犀利嘅。OK， 但係譬如我妹夫佢以前成長嗰間教會係長老會嚟嘅，但係唔係全部。我唔知道美國長老會而家係咪咁犀利，但係香港嘅舊派長老會係嘅。有個牧師，即係以前個牧師，亦都係我哋教，即係我哋以前喺香港即係有間細教會嘅一個嘅advisor 啦，咁樣啦，即係義務牧者啦。咁我都問佢，咦，牧師啊，咁其實譬如話，因為佢係長老會牧師，咁其實你哋有冇即係多唔多傳方面工作嘅咧？咁佢同我講一樣嘢，佢話其實唔使傳㗎，神咧如果要邊個得救咧，佢就會自動帶佢入嚟教會㗎啦。咁我哋咧就喺教會入邊歡迎佢，同佢講，咁佢就得救噶啦。咁我話OK，嗱呢個就係預定論嘅學派。咁我哋以前舊教會其實嘅牧者咧，我諗有大概2/3都係預定論嘅學派嚟嘅。OK， 嗱呢個你記住呢樣嘢唔影響大家嘅救恩嘅。OK， 唔影響大家救恩嘅，不過係會影響我哋之後點樣作一個基督徒嗰個生活生命。好啦，講完預定論，我哋就要講講自由意志論啦。我哋 free will。OK， 自由意志論佢有幾個 point 嘅。OK， 愛必須要包含選擇嘅。佢講到神既然係神是愛啦，神唔能夠強迫人哋去叛逆佢嘅。OK， 所以佢認為，喂。預定論咁你唔可以咁預定咗個人咁行，就係咁樣等於你愛嗰個人嘅喎。咁佢嘅反駁就係話，佢亦都要承受着啲人拒絕佢嘅風險。所以佢話神一開始嘅時候咧，就做一棵分別善惡樹喺伊甸園入邊，而伊甸園入邊佢可以俾佢揀唔跟隨上帝。第二，恩典先行嘅恩典係佢承認咗。預定論嗰樣嘢就係話，如果唔係神嘅恩典咧，係冇人可以悔改嘅，係嘅，佢承認咗嘅。OK， 但係佢亦都承認一樣嘢就係話，人有罪，佢相信神係先俾恩典俾人哋，然之後恢復咗人嗰個可以揀選嘅能力，然之後我哋可以揀選嘅狀態底下，自己去決定跟隨與唔跟隨上帝，接受與唔接受福音，呢個係完全個人自由嘅選擇。得唔得？呢個係完全個人自由嘅選擇，呢個係佢哋自由意志論所講嘅。好啦，仲有佢有嘅經文啊，都係大家一陣間會睇啦，就係不願一人沉淪，乃願萬人得，人人悔改。OK， 預定論咧，如果去到推到極致，就會變成就係頭先我所講，佢哋問一個問題啦，就係話神係會做一班人出嚟而令到佢哋唔得救。但係喺自由意志論入邊咧，佢講到就係話人。OK 係可以違背上帝嘅，所以佢唔得救嗰班人 OK 唔係神唔拯救佢哋，而係呢一班人拒絕上帝，拒絕上帝。咁我哋睇睇自由意志論嘅一啲嘅經文啦。OK 喺約翰福音3章數字啦，大家都好熟啦，叫一切信他的不至滅亡，反得永生。OK 一切佢嘅意識，佢嘅意思講出嚟就係話，哦，原來一切信他嘅就係話，咦，救恩係俾每一個人嘅，只要你肯接受呢個救恩，你就可以不至滅亡，反得永生啦。即係話個救恩嘅預備唔係俾特定嘅人，係俾一切嘅人。OK， 咁一陣間會講講我嘅睇法啦。彼得後書3章9節，佢話主不願有一人沉淪，乃願人人都悔改。OK， 呢個係神嘅心意，即係話如果神嘅心意係諗住人人悔改嘅，咁即係話佢唔會預定一班人係落地獄噶啦，佢都希望呢一班人能夠悔改啦。咁個悔改權如果喺上帝嗰度，定喺嗰班人嗰度咧 ？OK， 自由意志論嘅人就係話悔改嘅權喺嗰班人度。好啦，申命記嗰度都講，我將生死禍福陳明在你面前，所以你要揀選生命。佢亦都講到神係將揀選嘅權利俾咗人嘅。OK， 提摩太前書佢都講到，佢願萬人得救，明白真道。好啦，弟兄姊妹，睇睇free will 自由意志論嘅一啲嘅學者。嗱，啲學者咧有呢個Arminian啦，亞米念啦。OK， 就係佢係自由意志論嘅表者啦，係亦都好撐嘅。OK， 阿爾文啦。咁呢啲都係一啲都好重要嘅神學家嚟嘅。OK， 咁至於嗰啲我哋嘅denomination 咧，就係我哋譬如話有
循道衛理啦、循理會啦、OK 五旬宗啦、聖潔會啦、救世軍啦，同埋而家好多嘅浸信會咧都係我唔知美國啊，美國好似都係偏向預定論嘅，但係香港有我諗一大半嘅浸信會都係偏向自由意志論嘅，得唔得？係偏向 Arminianism 嘅。咁所以喺呢一個情況底下，好啦，大家我都想問翻一個問題啦，究竟你睇完呢兩個學派之後，你自己心目中又點睇呢？究竟神係預定咗有人得救啊，還是上帝係俾一個選擇，我哋去選擇佢得救與唔得救呢？呢個好緊要。咁你會問翻個問題，咁 Pastor Ching 你係咩嘅學派啊？咁大家都知道我呢個世界打滾咗咁多年，50年啦，50。其實我係有一個派別嘅，我自己唔係詠春咁簡單啦。OK， 大家聽過騎牆派咩？當兩個理論推到去極致，大家都唔肯讓步嘅時候，有一啲中間派別出現咗。OK， 其中一個派別叫做莫林派別。OK， 呢個莫林派別其實佢講到一樣嘢，嗱，呢個觀點我覺得係幾好嘅。OK， 咁佢提出一樣嘢，神擁有一個叫做 middle knowledge 嘅知識，就中間知識。中間嘅知識係乜嘢嘢呢？就係話佢已經由創世開始，已經明白晒每一條線、每一條路、每一個人嘅選擇。記住話係每一個人嘅選擇。哇！咁你會問，哇咁多係就係講緊一啲所謂嘅 butterfly effect。佢話咁多人選擇，喂，我去選擇飲茶同佢去選擇飲波霸奶茶，一陣間你去選擇買個飯，你都肯定知道上帝係咁。跟住嗰啲人就可能就會覺得，哇，咁神咪好忙？每一個人嘅選擇佢都要分咁多條線，咁佢咪好忙？係神，但係神想話俾你聽，神佢係冇一個 limitation 嘅。所以我哋人覺得好複雜嘅嘢，超級電腦都要計好耐嘅嘢，喺上帝嚟講係冇呢個忙與唔忙嗰個嘅分差嘅。所以話無論佢喺神面前有幾百億個嘅選擇，上帝都會睇呢幾百億個選擇，每一個人嘅選擇當中睇得一清二楚。而呢啲選擇所出嚟嘅分支可能更加多，但係上帝所有嘅分支佢都知道。呢一個叫中間知識，得唔得？即係話上帝係清楚我哋每一個人嘅選擇大小，每一次嘅選擇佢都知道。嗱，佢係知道啊，佢冇控制我哋一定要咁樣畫鬼腳咁樣行，佢冇控制我哋，而係佢知道我哋每一個人嘅選擇。好啦，咁呢度牽涉到嗰個救恩啦。而上帝佢就係有咗呢啲嘅中間知識，佢就認為話唔止佢認為啊，佢認為上帝喺呢啲中間知識入邊揀選一個最適合嘅時間，讓耶穌基督降生。佢亦都知道喺呢個降生嗰條線度，瑪利亞係唔會拒絕耶穌呢個降生，所以佢俾佢咁樣揀。所以耶穌或者我哋嘅上帝去睇到呢個世界無限咁多個嘅選擇當中，最後邊嗰條線就係話新天新地，上帝會作王，得唔得？呢個係莫林主義中間知識。OK， 咁佢呢度幾好嘅。OK， 佢呢度咧佢講到一樣嘢就係話神喺創造世界之前啊，透過中間知識揀選了一個人類會自由選擇嘅救恩。OK， 就好似佢喺一個劇本入邊 ，OK， 保留咗佢嘅主權 ，OK， 亦都保留咗人嘅自由意志。因為喺好似一套戲咁樣樣，人可以喺入邊喺度做戲，但係佢亦都係揀咗一個佢認為最啱嘅劇本去等呢個劇本發生，咁解啫。OK， 咁呢個啱定唔啱咧？我陣間再同大家講。另外一個咧就係叫奧秘派。奧秘派啊，呢個好。我覺得都好好嘅。OK， 佢嘅觀點就係話，好多嘅福音派神學家認為聖經同時教導神嘅主權，係咪？神有預定，亦都係教導咗人嘅責任。OK， 咁呢個奧秘派亦都講，既然兩個傾唔掂，咁呢樣嘢係咩啊？呢個咪就係奧秘咯。既然搞唔掂數啦，
咁你搞嚟做乜嘢？諗嚟做乜嘢啫？咁聖經咁講咪咁行咯，聖經咁做你咪咁做咯，係咪？咁既然神有神嘅主權，人有人嘅選擇，神有神嘅預定，神有揀選，但係人亦都有人嗰個行嘅方向。咁原來佢話呢個奧秘點樣可以交錯得好？就係一條軌道嘅雙軌。我哋只要接受上帝呢個嘅雙軌就 OK 啦。弟兄姊妹，Pastor Ching 係真係騎牆派嚟嘅。我自己嘅神學理念，我係偏向Arminianism嘅，我係偏向自由意志嘅。所以我自己嘅神學係會咁睇嘅。上帝嘅救恩，記唔記得我講過？上帝嘅救恩係100%係俾所有人類嘅，100%，唔係99，唔係50，唔係99.999，係100%。神已經預備咗個救恩喺度啦。而人佢只係有一個選擇接受與唔接受啫。神嘅計劃喺度噶啦，但係人係選擇接受定唔接受。咁當然神係知道我哋之後係會點揀嘅。OK， 所以我其實係幾偏向呢兩派嘅。OK， 幾偏向呢個中間派嘅。但係我自己更加會覺得，我自己唔係咁 buy 預定論嘅，因為我解決唔到我一個問題，真係解決唔到，就係神係做咗一班人出嚟而預定佢哋冇得救。呢個係我一路讀神學問咗好多個教授。OK， 佢都係解答唔到我呢個問題。我唔知你哋點樣睇，但我話俾你聽，瑪利亞佢嘅睇法唔係預定論。喺以賽亞書7章14節，或者睇馬太福音度講，因此主要給自己一個兆頭，看啊，必有童女懷孕生子，給他起名叫以馬內利。當上帝揀選瑪利亞嚟到去承載住耶穌基督呢一位救主嘅時候，瑪利亞嘅回應係乜嘢？我哋一齊讀呢首尊主頌啊 ，OK？ 路加福音1章46到50節，我哋一齊讀，1、2起。瑪利亞說：我心尊主為大，我靈以神我的救主為樂，因他顧念他使女的卑微。從今以後，萬代要稱我為有福，因為那有權能的為我做了大事，他的名是聖的，他憐憫敬畏他的人，直到世世代代。大家好熟呢首歌係咪？我心尊主為大，尊主為大係咪？如果你以前都出賣咗你年紀啦，我見到 Rosa 喺度喐就已經知道了。瑪利亞佢嘅揀選啊，佢係揀選去承載耶穌呢一個救主喺佢生命當中降生㗎。呢個降生係乜嘢啊？佢話我心尊主為大。第一樣嘢，佢明白知道尊重上帝喺佢生命當中嘅主意同埋主權。佢嘅揀選係將自己，既然你係上帝，我係卑微，佢願意第一樣嘢接受上帝喺佢生命當中嘅主權。呢個係瑪利亞嘅揀選。如果佢唔係揀選，佢就唔需要講我心尊主為大啦。如果佢如果佢淨係相信係一定係咁樣行啊，所以佢就可能會講句：上帝啊，你都預咗係噶啦，咁你就照你嘅旨意就做就算啦，咁係咪啊？但係佢個心佢就話，第一樣嘢佢回應上帝嘅說話就係：我嘅心而家我係揀去尊主為大，定係尊自己嘅意向為大？但係佢嘅揀選就係話，我心尊主為大。第二樣嘢，我靈以我神我的救主為樂，係講緊瑪利亞佢係樂意跟隨上帝嘅旨意啦。佢唔係因為喺個預定論入邊預咗噶啦，我都係預咗我未婚懷孕噶啦，預咗啦，都係咁啦，都係咁行啦。跟住耶穌出世又要照係一個私生子嘅獻祭啦，都係咁啦，預咗啦。瑪利亞嘅選擇係佢以喜樂嘅心去面對呢樣嘢。嗱，呢個係佢揀選嚟嘅，呢個係佢揀選嚟嘅，弟兄姊妹。佢揀選以喜樂回應上帝俾佢嘅計劃。咁今日我哋呢？如果今日神喺你嘅生命當中有一個呼召，如果今日上帝喺你生命當中有一個嘅
calling 就係話，喂，我要你咁樣做，我希望你能夠咁樣做。你哋嘅回應係點樣樣呢？都係咁噶啦，我咪又係翻教會侍奉，都係要翻噶啦，冇人做啊嘛，我翻嚟咯，OK，我做。還是係調翻轉，哇！今日上帝揀選我，我以喜樂嘅心，好似瑪利亞咁，我以喜樂嘅心去回應上帝喺你哋嘅生命嘅呼召。呢一個係我哋嘅揀選嚟嘅，弟兄姊妹。我哋嘅服侍，上帝從來都係好珍貴同埋好珍惜，因為唔係預定翻嚟嘅。你哋對上帝嘅回應，點解我哋嘅服侍上帝會咁開心？就係因為我哋對上帝嘅回應係出自我哋可以揀選嘅心。上帝睇嘅係我揀咗佢，所以係好開心嘅一樣嘢。呢樣嘢令我諗起以前盲婚啞嫁，有冇得揀啊？冇得揀。有得揀嘅父母有得揀嘅嘛，係咪？同呢個竹門對竹門，木門對木門，係咪？有一父母揀啫嘛，唔關仔女事。咁所以佢哋嘅婚姻都係咁啦，都係結咗婚先慢慢培養感情啦。咁我嫲就係咁啦，我嫲細個就係童養媳嚟嘅。OK， 好細個已經嫁咗俾我阿爺爺啦，咁樣童養媳嚟嘅。咁冇得揀，咁佢成世人都咁佢都開心嘅，佢都開心嘅。但係佢自己喺佢個婚姻入邊係從來冇揀過嘅。OK， 咁但係而家咧，點解我哋會咁珍惜我哋嘅另一半？就係喂，差啲講錯嘢添，你揀我㗎喎，我真差啲講錯，差啲我講咗另一邊添。喂，你揀我喎，幾慶幸啊，係咪？我幾開心啊！即係呢個係被揀選嗰個嘅心態，係樂意去接受啊，即係樂意地去戀愛呢樣嘢，係咪？係咪好開心啊？弟兄姊妹，係咪好開心？係咪好開心啊？係好開心啊？係咪？所以弟兄姊妹，今日上帝喺你哋嘅生命當中啊，你哋係被揀選嗰個，係你哋係尊主為大，有冇以神佢嘅靈愛救主為樂？你被揀選嗰個喜樂有冇出嚟啊？當你揀選上帝，上帝同樣係因為你嘅揀選而感到喜樂噶。所以記唔記得聖經想講咩啊？講到乜嘢？佢話每一個人喺地上面信主嘅時候，天上嘅使者會點啊？會大喜樂，會勁唱歌。點解啊？如果係預定咗揀選咗，佢哋使乜唱歌啫？你諗一諗，哇！你揀選咗，證明你係真係揀咗呢個上帝，你選擇咗佢。嗰班使者都為咗你嘅揀選而喜樂啊！弟兄姊妹，第三樣嘢，瑪利亞佢話，因為他顧念他的侍女嘅卑微，從今以後萬代要稱我為有福。瑪利亞嘗試用上帝嘅角度去思考神嘅揀選，佢深信上帝嘅計劃。點解佢認為自己係有福啊？佢深信上帝嘅計劃係要將呢個福氣藉住佢耶穌基督嘅降生，係藉住佢去帶俾其他人。弟兄姊妹，今日我哋同樣，我哋喺神嘅手中被揀選嘅時候，我哋點樣去喺上帝嘅眼中睇自己啊？我有時都會睇錯㗎，我有時都會覺得，我自己真係好乜都做唔到，好卑微，我自己覺得好唔夠叻，真係會係咁。但係神再一次提醒翻我哋，喂，我哋要用上帝嘅視角。既然上帝今日揀選咗你，你就盡量喺你嗰個位置去榮耀上帝嘅聖名，盡量喺你嘅位置。我只能夠講盡量，因為唔係容易做呢一樣嘢。我哋一齊去學習。當 Pastor Ching 有一日跌倒嘅時候，當有 Pastor Ching 有一日迷失嘅時候，我需要你哋嘅鼓勵我。喂，神揀選咗你噶 Pastor Ching， 你繼續去帶領住我哋。今日同樣，我都鼓勵你哋，每一個你哋喺度嘅唔係偶然，可能喺預定論入邊有少少嘅嘢，神預備咗你喺我哋嘅當中。但係今日上帝要使用你哋每一個，呢個係事實。今日神要喺你哋嘅生命當中做一件大事、新事，呢個都係事實。但係我哋會唔會去做，做唔做到，呢個完全係我哋點樣回應上帝。你今日揀咗啲乜嘢嘢呢？
當瑪利亞去同神講我心尊主為大，我另以我神我的救主為樂嘅時候，我哋有冇瑪利亞嘅心志去揀選上帝成為我哋生命當中唯一嘅上帝？我哋一齊禱告。主，我哋感謝讚美你。主啊，我感謝你啊！你係我哋嘅主，你係我哋嘅恩主。神啊，今日我哋學習嘅喺好多嘅理論，好多幾百年嘅爭拗入邊，我哋明白咗好多聖經上邊嘅一啲好大爭拗嘅層面。但係主，你想我哋明嘅唔係呢一啲嘢咁簡單，你想我哋明嘅係你想我哋明嘅係你嘅屬性。但係你更加想我哋明白嘅係神，你喺我哋生命當中每一個人都有一個你俾佢哋嘅計劃，而呢個計劃係我哋要行出嚟去回應，呢個計劃先能夠成全，呢個計劃先能夠成功，因為呢個係你揀選俾我哋每一個嘅福分嚟嘅。主耶穌，你幫助我哋嘅弟兄姊妹，神係教導佢哋，教導我哋每一個點樣去喺你嘅角度去睇我哋自己呢一個你揀選咗我哋呢個嘅計劃，叫我哋去回應你啊！叫我哋喺我生命當中回應你啊！如果你要我哋侍奉，我哋出嚟侍奉；如果你要我哋傳福音，我哋傳福音。聖經講我哋唔好消滅聖靈嘅感動，係啊，神，你每一次你都會藉住聖靈去提醒我哋，神啊，叫我哋用我哋嘅心去回應聖靈俾我哋每一個嘅感動，回應你俾我哋每一個嘅呼召。我哋感謝我哋嘅神，我哋多謝你，主耶穌，多謝你。喺呢個聖誕節日子入邊，我哋再一次尊你嘅名為聖。神啊，你嘅名係超乎萬名嘅上帝，我感謝，我讚美你。神啊，我哋嚟到再去，我哋揀選去敬拜你，我哋唔係被逼去敬拜你，我哋揀選去敬拜你嘅時候，神啊，就叫你叫我哋嘅靈去以你為樂。我哋感謝主，祈禱奉耶穌得勝名字祈求。